市區去到九龍灣呢個24年底先入伙嘅新樓，附近交通同生活設備非常完善。4座大廈一共提供807個單位，間隔由開放式至3房都有。平均折實尺價大約14,000至17,000左右。九龍灣呢一區我真係未睇過啊！但係今日嚟到睇之後咧，有個新嘅認知就係呢度交通係非常之方便啊！地鐵啦、巴士啦、小巴、的士都有嘅。今次上樓睇嘅單位，實用面積428平方尺，裝修之後由2房變成1房。設計師打破新樓沉悶格局，利用獨特素材打造成一個好 iconic 嘅空間。今次呢個單位咧好特別，因為你一入屋就會見到一個好巨型嘅家私喺正中間。哇，希文啊，我發現咧你啲客咧好中意做戶外運動啊，見親你都會有個單車掛喺埲牆上面。咁啱遇到嘢，嗱，講起埲牆啦，我留意到呢埲牆好特別喎，望落似係嗰啲生鏽嗰啲跡咁樣噶，但係摸落去又好似油漆。係咪怪怪地咧？但係你已經發現咗，其實係一個生鏽嘅特色漆嚟嘅，即係呢間屋都唔係話特別大啦。咁我哋揀咗唯一最大幅牆就做咗一個最 signature 嘅特色漆喺度咯。但係呢個特色漆難唔難整咧？難搞嘅。首先第一樣嘢你要接受生鏽漆就我諗好多人啦。咁第二樣施工，因為其實做生鏽漆呢個係本身都係同油漆做法個底一樣嘅。佢哋要做一啲面係做嗰個 finish 喺度啦，跟住佢哋係真係揾啲嘢慢慢拿啊。有兩樣好緊要嘅，因為時間同埋個空氣嘅接觸個氧化度會有唔同。當佢做到某個位置，我哋覺得 OK 就要停，等佢乾透咗啦。咁我哋就要封個面，令到唔會再有嘢入到去。咁所以你而家頭先摸過，其實佢已經有浸 coating，好似汽車漆罩住咗佢唔會再變化。但係當摸浸嘢，其實就係咁會變啊，即係不斷有唔同嘅生鏽跡出嚟。係啦，即係好似好人會老咁樣，有盲呢啲老啊變黑咁樣咯。生鏽漆聽落去本身諗住唔用嘅，但係咧見到實物其實幾靚嘅喎，諗得過啊都。好嗱，我哋望翻呢邊，我見到好得意喎，即係啲單位細細咧，你又喺正中間擺咗張高台喺度。呢件事其實就真係有個故仔嘅，因為其實做新樓就係覺得個新樓都廚房冇空間，好逼傑咁樣。我哋了解下生活啦，咁我哋兩個人住，咁唔會有小朋友嘅。喺個空間裏面個台面唔夠，不如我哋索性做張吧台。咁喺做張吧台之餘，咁我哋可以令到個廚房個台面多咗，下面可以做到個櫃多一個廚房。咁我點樣令到件事可以靚啲咧？其實你會見到我用一個立體磚做咗一個 structure，咁佢支撐咗佢。咁而呢個高度喺個地台嗰邊，其實你真係有朋友上嚟又可以坐到用到嘅。咁你咪變相用到呢張台咯。咁日常有另一個用途，有啲整下電腦 work from home 咁樣。咁變相呢件事就會喺新樓度都會，我哋都可以仍然拿捏到有啲品味上嘅嘢喺度。你而家見到啲嘢係連埋一齊，吧台、地台咁樣。但係地台就真係放儲物咯。哦，嗱講起儲物咧，其實我哋身後面呢個咁近門口一定係鞋櫃啦。咁但係我見你個櫃其實係長到延伸到去個窗嗰邊喎。哦，係呢個其實有少少取捨，因為單車收埋唔到啦。咁變相我哋會想係將單車點樣去放咧，就展示咗出嚟。咁展示咗出嚟，咁其實都要需要儲物噶嘛。咁同埋一見你都望穿晒啦。咁我哋呢個就要俾翻鞋櫃啊、日常用品啊。咁我邊延伸過去咧，就會覺得連成一線咯。咁樣變相你就好似有個 circulation 圓形，咁走嚟走去都得嘅。咁樣好啲咯。咁我想問下個櫃面咧，用啲咩質地咧？因為望落咧就似金屬嘅，但係摸落去好滑啊！係咪好似塊面咁樣咧？我塊面添啊！因為呢一個其實係一個metallic面嘅 lemon 嚟嘅，即係佢一個都係膠板嚟嘅。咁但係佢係有一種金屬嘅面做咗落去，咁係比較特別啲。但係呢啲就唔可以話做喺地下咯，但係反而做呢啲位就特別，因為就翻佢嗰邊嘅顏色有少少延伸，就再變咗另一隻色。咁你就好似有少少呼應，咁變相好似唔會覺得呢嚿嘢好似隔我而硬係好似自己唔知想點咁。係啦。我哋而家企到攰攰地，不如去梳化嗰邊坐下咯。係啦，喺呢邊。哇！你張梳化好舒服喎。坐又舒服，但係望落咧，好似同平時啲梳化高度係咪有啲唔一樣咧？係咪啲矮矮地嘅感覺？係咯。係啊，其實我哋揾咗都好多張梳化，咁咧呢一張係佢哋都中意嘅。送貨啦，嚟到啦咁樣，其實有隻矮矮嘅腳仔。咁咧而家冇咗嘅。咁咧我臨尾就冇加落去。咁我發覺原來係再 fit 啲呢個咁嘅位置，所以係矮得嚟，原來仲可以矮啲。你高得滯，其實你個電掣都要掛高啲啦。視覺上而家就啱啱好啦，真係所有嘢都可以好懶地咁樣喺度瞓覺。咁呢個除咗做咗個矮啲嘅梳化啦，做咗個高台俾佢啦，咁其實有啲咩係加咗俾佢咧？
咁其實咧，我哋就喺呢個特色牆度做咗個喇叭啦。咁就有啲線從收埋到。咁變相而家就即係一幅 feature wall 就襯得翻呢件事啦。咁同埋你有冇發現其實喺上面冇一個主燈嘅，淨得把風扇。咁你會見到其實我哋做嗰個氣氛燈槽度嘅，其實係遮蓋咗佢之前嘅橫梁嘅位置嚟嘅。咁就可以做到氣氛類似再似啲好似啲精品酒店 feel，好懶洋洋地可以響度咁樣傾下偈咁樣咯。成間我覺得最犀利嘅就係佢啲收納位，香港地即係空間有限，咪好中意將啲櫃咧向高發展嘅。但係今次 designer 就用咗地台，房啦、廳啦，全部都加高晒啲地台，咁啊易攞之餘咧，即係入到間屋都唔會話太壓迫啊嘛。哇，希文啊，喺我哋通往呢個房間嘅道路途中啊，你係冇放過任何一個角落喎。都係用到最盡啦，繼續要 keep 住。用盡啦。你見到呢個位其實就係個發展商嗰個普通雪櫃啦，咁角落啦，咁用咗佢個側邊板，咁我加咗呢個磁石板度咧，咁變相佢哋可以日常啲 lotus 啊，或者當一個 feature 咁樣做到呢件事咯。係啊，咁其實咧，因為呢嚿嘢咧，其實個容量就唔好大嘅，因為佢冇一個冰格啊，即係佢一個好細放雪糕嗰個位係嘛？係啦，咁所以我哋咧喺呢個位置褪後，你會見到咧，我哋其實喺呢個位加咗個冰櫃喺度嘅。哦，係啦，咁我哋偷咗個位，咁變相呢個冰櫃啦，咁上面就擠到啲威士忌酒，或者可能我覺得日常擺設啦。咁因為我知道本身呢個單位係2房單位啦，咁而家就變咗1房單位，咁啊得翻一個門口。咁之前嗰2道門喺邊嘅咧？其實咧呢個就叫客房嚟嘅。呢邊咁跟住我哋身後面呢邊咧就係主房嚟嘅。係。咁其實主房就係再入少少嘅，差唔多去到我呢隻手呢個位置。咁所以其實我哋而家呢個位置係重新間咗佢咯。咁你見好得意嘅，我哋用咗一個櫃去間咗。咁其實我哋做咗都幾多嘢，我哋其實將個天花改咗啦。嗰個動線就你入咗嚟呢邊，就經過衣帽間再入個寢區位，咁啊變相就可以用到呢個走廊位置。咁但係你整咗個 display 嘅櫃咧，點解會用咗個透明條紙玻璃？你唔整咁長咁樣？咁變相你可以呢度假如開咗燈，夜晚其實你係呢個會光慢咗，我可以唔需要再靠任何嘅燈咯。亦都可以有件事，因為佢有好多 figure。係。咁我哋就可以擠喺度，就可以變咗展示櫃，同埋淨係開燈呢件事又係 highlight 到呢個位咯。咁變相就會成件事個走廊會唔同咗好多。咁呢個單位由2房變咗1房間隔，咁你改咗間隔，呢啲地磚咪要重新起過再鋪過咯？真係難嘅呢個，因為咧其實咧我哋係嘗試挑戰係盡量個地唔好喐到佢。係。咁我哋而家個櫃個位置就要對得翻係遮到嗰個位嘅，所以其實佢原本呢個牆嘅下面地磚爛咗，我哋係遮咗佢嘅。係啦，即係你唔覺得好似係其實好似新做咁？我哋其實同平時換就少唔同，我哋等係加個吸嘴，咁變相呢件事可以 keep 到好多嘢，但係又加到啲嘢喺度咯。其實個走廊都非常之吸引，因為通常走廊都冇用㗎啦，都係幾埲牆咁。但係因為礙於空間有限啦，咁新樓啲雪櫃其實都好細㗎嘛，咁係偷個走廊位去做啲佢要做嘅嘢，可能裝飾櫃啊，或者搞個冰格喺度，咁其實呢個用途都幾好。哇！入到嚟2房變1房嘅主人房啊！嗰邊就係衣帽間啦，呢邊就基本配套，3邊落床，再加個落地大玻璃喎。我哋其實將衣帽間同個寢區其實做個地台分隔，咁我哋就利用咗呢個位置，就同嗰個本身嘅窗台矮矮地咧，因為大概尺零高度，咁我哋追齊咗，就變咗好似個落地大玻璃。咁落床你開咗呢個大嘅簾，其實就好好睇嘅成件事。即係有個視覺效果嚟嘅。係啦，咁樣。嗱，講起視覺效果，留意到咧，床頭呢個位啊，同出面單車埲牆係咪有少少似？係咯，好似又係生鏽咁樣喎。唔係，其實佢呢個都係膠板嚟嘅，但係佢又唔係做生鏽，但係有啲霧化嘅效果，咁令到你會見到好似離遠有啲深淺色咁樣，咁就可以做咗一個我覺得幾好嘅 feature wall。其實佢同個地台同一隻色嚟嘅，咁就變相你由衣帽間入嚟，因為就係另一個空間，即係 sharp cut 咗佢咯咁樣。咁上面咧，你整層板係裝咩嘅？佢哋都會日常會有啲類似書啊、電話或者臨審嘢，可以放到喺呢個位置做咗少少嘅擺設位，同埋因為咧佢會有部 projector 嘅，當佢落咗嚟咧，其實你就可以去睇到，咁變相呢個位置就可以更加乾淨。哦，即係攤喺張床度睇戲喎，可以。係啦 projector 可以放呢度得，放下面都得。OK，嗱我哋再望高啲啦，就見到一幅特色漆嘅牆咧，其實同出面一樣咯。我見你廳其實都又係牆啦，天花板都油晒喎。係，因為今次其實我哋做咗37啦，因為37比較特別啦，咁我哋就全部用一隻意大利，即係好似一啲類似絨面啊、水泥 feel 嘅特色漆啦，咁就托翻出面嗰個咧就好睇好多。我哋講晒啲好睇嘅嘢啦，咁其實咧我哋寢區呢個 area 咧做咗啲乜嘢功夫咧，可以令到即係設計方面咧係可以即係配合翻屋主嘅生活咧？
其實我哋都要了解到先，佢哋係咪日常嘅生活習慣啦，或者佢哋會唔會有啲嘢想加啦？咁例如儲物上係點啦？咁我哋就會揀類似咁嘅類型了解咗，咁我哋就會劃分個空間咯。喺新樓嗰個其實有樣要留意，因為大部分新樓你都會見到其實都係好細嘅台面啦、冇門位啦，都係擠咗傢俬，將啲位塞晒落去，或者張台。例如你見到我哋做個吧台，我哋都用咗其他資產。其實我覺得係喺裡面嘅有限嘅空間，其實都可以拿捏到一啲美感落去，同埋令到件事係獨一無二多啲，係即係一個佢哋嘅單位咯。通常買新樓咧都非常之多限制嘅，因為尤其個廚房咧都係一個 open kitchen 嚟噶嘛，咁啊工作台面細，雪櫃又細，同埋啲房啊都唔知點樣擺床啊，咁所以咧如果你要住得舒服、住得開心咧，有一個好嘅設計同埋一個好嘅裝修咧，真係幫到你嘅。